第23條 geometry 嘅題目，咁題目咧就話有個 regular 嘅六邊形啦，咁我就已經畫低咗㗎啦，咁就係 A、B、C、D、E、F 嚟㗎。咁我哋咧先 mark 咗嗰啲 label 先。咁嗰啲 label 點樣 mark 法咧？其實咧，我哋只要順住次序咁去 mark 就得㗎啦。一係就順時針咁 mark 啦，一係就係逆時針咁樣 mark。冇所謂㗎。我呢度示範咧就係順時針咁 mark 啦。我假設呢個叫做 A 嘅話，咁 B 嚟講就會喺度啦。然之後啦 C、D、E、F 嚟講咧就會如此類推，咁樣咧就 mark 低晒佢咯噃。好啦，跟住繼續睇題目咯噃。佢就話如果 AC 同 BF 係會相交於 G 點嘅位置嚟講啦，咁佢係想知呢三句 statement 邊啲係正確嘅。好啦，咁我哋咧揾咗個 G 點出嚟先。首先AC 嚟講啦，就會係呢一條線啦。咁我哋咧畫咗佢出嚟先，呢一條就係我哋嘅 AC 啦。然之後 BF 嚟講咧就會係呢一條啦。咁我哋亦都係 mark 低佢。好啦，咁佢哋嘅相交點嚟講咧就喺呢一度啦。咁就係我哋嘅G 點嚟㗎啦噃 ，OK， 好啦，mark 低咗 G 點之後，咁下一步係咪開始研究呢三句 statement 係咪正確咧？未得住㗎，我哋咧先研究咗我哋呢個 regular 嘅六邊形有啲乜嘢嘅資訊先。好啦，咁首先啦，我哋會知道嘅就係乜嘢啊 ？regular 嘅六邊形嚟講，當然六條邊嘅長度都係一模一樣啦。咁所以啦，我哋 mark 低佢先啦。六條邊嘅長度係一模一樣嘅。除此之外啦，一個 regular 嘅 polygon 嚟講咧，每一隻內角咧，亦都會係一模一樣㗎，而且咧係計算得到個數值㗎噃。咁點計法啊？咁其實就先計咗個內角總和先啦。內角總和就係 n 減2乘180度啦。今次係六邊形，所以個 n 嚟講咧就係代六啦。咁所以咧，我哋有6減2咧，就係乘以180度啦。呢一個係內角總和啦。然之後咧就除翻有幾多隻角咯噃。六邊形嚟講咧，好自然就會有6隻角啦。咁所以啦就會係除6啦。計翻出嚟咧就會係我哋嘅120度啦。咁即係話我哋每一隻內角嚟講咧就會係120度啦。咁我哋咧就 mark 低晒佢先。每一隻內角嚟講咧都係120度。咁我哋咧就要係 mark 6次咯噃。好啦，regular polygons 嘅特性嚟講咧，就 mark 低晒喺個圖度啦。喺呢一幅圖嚟講，仲有冇其他嘅資料我哋係可以係 mark 到佢出嚟嘅咧？咁其實係有㗎，因為我會留意到係有兩隻嘅 isosceles triangles 等腰三角形㗎。第一隻就係三角形 ABF 啦。第二隻嚟講啦，就係三角形 BCA 咯噃。有兩隻嘅 isosceles triangles，咁又如何咧？嗱，我攞其中一隻啦嚟做例子啦，就係三角形 ABF 咁樣先算啦。我哋兩條邊一樣啊嘛，係咪先？咁即係話我哋會知道啦，嗰兩隻 base angle 嚟講咧就會係一模一樣啦。嗰兩隻 base angle 就喺呢一度啦，就係紅色嘅呢兩隻角咯噃。紅色呢兩隻嘅 base angle，我哋有冇辦法揾到啊？有啊，因為我哋已經知道埋第三隻角係啲乜啦嘛，就係120度啊嘛。咁所以啦，紅色嘅呢兩隻角嚟講咧，好自然咧就係30度嚟㗎啦。點解啊？因為三角形嘅內角總和就要係咩啊？180度啊嘛。扣除咗呢個82度出嚟之後，剩翻嘅咧就係60度。60度咧就要俾兩隻一模一樣嘅 base angles 平分啦。咁所以啦，每隻就係30度咯噃。同樣地啦，三角形BCA 咧係一樣情況㗎。我哋會知道啦，有一隻82度喺度啦，跟住啦，另外嗰兩隻嚟講咧就係個 base angle 嚟㗎啦。咁所以咧都會係30度㗎噃。好啦，mark低晒啲30度之後啦，咁我又會留意得到一樣嘢啦，就係話啦，啲30度咧係會同隻82度嚟講咧係會重疊㗎噃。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咧係會有辦法咧計埋另外一邊嘅角度，咁其實就係將120減30度啦，其實就係90度嚟㗎。咁90度咪即係直角咯，係咪啊？咁所以啦，我用粉紅色筆 mark 低佢啦。呢一啲嚟講咧，全部都係直角嚟㗎啦。咁我哋咧又多一樣嘅資訊啦噃。好啦，咁我哋喺呢個圖度畫晒啲資料未咧？其實都未㗎，因為啦，當我哋咧頭先咧 mark 低咗咧啲30度嘅時候咧，我會發現咧又多咗一隻嘅 isosceles triangles 啊，因為啦呢兩隻都係30度啊嘛，即係 base angle 嚟㗎啦，係咪先？咁即係話我哋嘅三角形AGB 嚟講咧，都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等腰三角形喎。咁即係話咗俾我哋知
AG 嘅長度其實係等於 BG 嘅長度啦，咁我哋亦都係 mark 低埋佢咯噃。好啦，咁畫到嚟呢一度啦，咁個圖咧應該咧就七七八八啦。咁跟住啦，我哋先至睇嗰三句 statement。咁第一句 statement 嚟講咧就話 BG 咧就係平衡於 CE 啦。咁我哋揾咗嗰兩條線出嚟先。咁BG 嚟講咧就係呢一度啦，黃色熒光筆 highlight 嘅呢一度。咁跟住到 CE 咯噃。CE 嚟講咧，我哋咧就要係咩咧？加翻條線先，就係將 C 同 E 駁埋佢一齊啦。咁呢一條線嚟講咧，就係我哋嘅 CE 啦。好啦，咁究竟呢兩條線係咪 parallel 咧？我哋研究一下咯噃。嗱，我哋頭先啱啱就加咗 CE 呢條線啦，係咪？咁又會變相做咗啲乜嘢出嚟咧？變相又係做咗個 isosceles triangle 等腰三角形出嚟喎。其中一隻角又係82度啦。剩翻嗰兩隻自然乜嘢啊？就係我哋嘅30度嚟㗎啦。咁我咧用翻紅色角去 mark 低啦，就係30度嚟嘅。mark 完啲30度出嚟之後，你應該又會發現啦，啲30度同82度嚟講咧，又係會重疊㗎。咁即係話又會有直角嘅出現啦。咁就係乜嘢啊？呢一隻角係直角啦。另外啦，呢一隻嚟講咧，都會係直角嚟㗎。畫完呢兩隻直角出嚟之後啦，咁其實我已經咧有辦法判斷到BG 究竟係咪平衡於 CE 㗎啦。最簡單嘅方法係啲乜嘢咧？就係話啦，我見到啦 BG 同 CE 呢一度嚟講咧，就出現咗咩？Interior angles 啦，係咪先？90度加90度咪就係180度啦，係嘛？咁所以啦 BG 咪會平衡於 CE 咯，係嘛？咁所以啦，我哋咧就已經係得知到啦。BG 的而且確係平衡於我哋嘅 CE 嘅，咁所以啦，第一句 statement 嚟講咧就係正確啦。咁第一句 statement 係正確嘅話，咁即係話答案 C 嚟講咧就會係錯嘅咯噃。好啦，另一個睇法係啲乜嘢咧？就係話當我咧 mark 低晒呢四隻直角出嚟之後咧，我哋就會發現啦，其實BCEF 嚟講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嚟嘅噃。長方形嚟講，對邊必然係 parallel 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啦，我哋會知道啦 ，CE 係 parallel to BF 㗎。或者你會問啦，喂 ，CE parallel to BF 同我題目問嘅嘢有咩關係啊？題目問 CE 係咪 parallel to BG 喎，唔係 BF 喎。但係啦，你要知道嘅咧就係話 G 點其實只係喺 BF 上面嘅其中一點嚟嘅啫，即係話。如果 BF 係 parallel to CE 嘅話 ，BG 亦都係必然 parallel to CE 㗎啦。咁亦即係話咗俾我哋知啦，第一句 statement 咧係正確嘅噃。得嘅話咧就睇第二句 statement 咯噃。佢就話啦，三角形 ABG 係 similar to 三角形 BDC 嘅。好啦，究竟係咪正確咧？首先我哋畫翻嗰兩隻三角形出嚟先。三角形 ABG 咧就係呢一隻細三角形啦。而三角形 BDC 咧，我哋要加線㗎，將 BD 咧就係連埋一線，咁我哋咧就會得出啦三角形 BDC 咯噃。好啦，我哋點樣去判斷呢兩隻綠色三角形係咪 similar？用咩方法入手啊？我會從角度入手。點解啊？因為我哋好多角度 mark 咗喺個圖度咯。從角度入手嘅話，要判斷佢哋係咪互相 similar，就係睇下佢哋嗰兩隻三角形嘅三隻角係咪一模一樣啦。如果角度嘅資料係唔足夠判斷佢哋係咪 similar 嘅話咧，咁樣先至再諗辦法去睇下嗰啲邊長比例係咪一樣咯噃。咁所以啦，我哋咧先睇晒啲角度先。三角形 ABG 嚟講咧，我哋已經知道啦，有兩隻係30度啦。剩翻嗰隻角咧，自然係乜嘢啊？就係120度嚟㗎啦，得唔得？跟住啦，就睇三角形 BDC 咯噃。其實佢又係一隻嘅 isosceles triangle 啦。跟住喺 C 點嘅位置嚟講係120度啊嘛。即係話嗰兩隻 base angle 嚟講咧，咪好自然就係30度嚟㗎咯，係咪？好啦，即係話。大家係擁有兩隻 base angle 一樣係30度啦，剩翻嗰隻角大家都係82度。咦？即係話佢哋三隻角嚟講咧係一模一樣㗎啦。所以啦，第二句 statement 亦都係正確啦。三角形 ABG 的而且確係 similar to 三角形 BDC 嘅。第二句 statement 正確嘅話，即係話答案 B 嚟講咧就係錯㗎啦噃。跟住啦，就睇埋第三句 statement 啦。第三句 statement 咧就係想知究竟三角形 AGF 係
係咪 congruent to 三角形 BGC 嘅。咁啊，我哋先揾咗嗰兩隻三角形出嚟先啦。我用紫色熒光筆啦。咁啊，三角形 AGF 嚟講咧就係呢一隻啦，而三角形 BGC 咧就係呢一隻啦。咁究竟呢兩隻三角形係咪互相 congruent 咧？咁我哋研究一下啦。咁其實啊，呢兩隻三角形嘅資訊嚟講咧，我哋咧就已經咧係 mark 咗好多落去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係有辦法一眼咧就睇到佢哋係咪互相 congruent 㗎。我哋咧只要留意 AF 同埋 BC 呢兩條線就可以㗎啦。我哋會見到啊，佢哋咧大家都會擁有一隻30度啦，係咪先？然之後啦，嗰一條嘅邊長啊，即係 BC 啦，同 AF 嚟講咧係一模一樣咁長㗎。咁跟住啦，喺另一邊嘅嗰一隻角嚟講咧，大家都係90度角嚟㗎噃。咁呢三樣嘢大家一樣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已經可以係證明到佢哋係互相 congruent 㗎啦。個 reason 係啲乜嘢啊？就係 ASA 咯噃。咁所以啦，第三句 statement 嚟講咧，亦都係正確㗎。個原因就係 ASA 啦。咁當然啦，如果你睇到係其他原因咧，亦都可以㗎。例如就係話 AG 同 BG 嘅長度係一模一樣啦。然之後啦，大家有隻90度角啦。跟住 AF 咧個長度亦都係等於 BC 㗎。咁呢一度嚟講咧，就係我哋嘅 SAS 啦，得唔得？總之，無論你係用邊個 reason、邊個方向去分析都好啦，你應該都會分析得到啦，就係呢兩隻三角形係互相 congruent 嘅。咁所以啦，第三句 statement 亦都係正確嘅噃。咁啊，三句 statement 都係正確嘅話咧，就係答案 D dot 啦。